彼得咧，佢經歷咗啲乜嘢咧？我都好希望我哋每一個都可以經歷到呢一樣嘢，就係從定罪不被定罪。OK， 咁頭先我講咗啦，佢唔係問你點解你唔認我，你咪好憎我，點解你咁樣對我，而係問你食咗嘢未？跟住之後就再問我愛你，你愛唔愛我 ？OK， 就係問每一次當阿彼得去答我愛你嘅時候，其實都係俾阿彼得有一個好深好深嘅一個嘅反思，讓佢真係從佢過去去翻去未來。弟兄姊妹明唔明白？彼得就係咁樣經歷主嘅愛，就係因為佢經歷咗呢一份嘅愛，即係當時嘅狀態啊，佢可以從失去自己咧去揾翻咩啊？揾翻佢自己啊！同你家下講揾翻自己啊！因為揾翻自己真係好緊要噶。當我哋犯罪嘅時候，其實就係揾唔到自己噶啦。無論你係大罪小罪都好啦，當你做嗰刻，其實就已經你揾唔到自己噶啦。如果你嘅生命真係經歷嘅話，你係會願意為主做好多嘢，任勞任怨都冇問題啊！所以彼得嘅生命就係咁樣經歷神。佢之後點樣啊？為主傳福音咯，建立教會咯。OK， 係啦，因為佢揾翻自己嘅身份啦。佢揾翻自己嘅身份嘅時候，佢就會有改變啦。所以今日弟兄姊妹，你對比下，今日你同彼得嘅生命對比下。咦，你今日係咪好似活出一個一個好充實，真係咧按神嘅旨意嘅人生啦？定係都仲係迷失喺呢個世界咧？迷失嘅世界係指咩啊？今日我又喺呢個世界，我聽日咧又翻下教會，我又係組長，又係牧師，跟住聽日咧又喺個世界裏邊，喂，呢個咪迷失咯？你如果唔迷失，你係行得好好噶嘛？啱唔啱啊？你咪要比較下咯。彼得、保羅嗰啲就因為佢經歷主，佢好清晰啦，佢條路就係要向喺神嘅裏邊，就行喺神嘅裏邊，好清楚。佢唔會好似我哋今日咁樣跳嚟跳去，跳嚟跳去。點解我哋會跳嚟跳去啊？因為計算咯，就係你計算咯。所以主嘅炭火，佢係主動嘅，跟住唔係我哋求接納，係主邀請我哋再次翻去佢身邊。跟住點啊？佢神冇要我哋證明自己啊，佢冇要我哋嗱，我唔理啊，彼得你做翻10次福音傳翻咧1530人咁樣就 OK 啦。佢冇講呢啲嘢，佢就係點啊？恢復翻我哋嘅身份，佢要我哋同主對齊，知唔知啊？最後佢唔係咧，我哋要挽回自己，我哋冇一個人咧喺地上能夠挽回到自己，只有點啊？